哇！真係冇介紹錯，呢個酸辣嘅味嘅 pho 真係超好食。呢間店啲湯底售完即止。你今日上店已經將我全部啲量賣晒，賣晒啦！啲醬料唔係我哋唔係喺呢度攞，全部都喺越南人工大過關，即係手拉大過關。頂個冇得拖，響順德翻嚟之後，個腦一直諗住呢度美食啊！俾你哋估下，每個留學生都要不開嘅一道美食。今日帶大家去到海珠區去食一間越南正宗嘅 pho，事不宜遲，馬上出發。越南河粉就係響呢個地鐵站嘅呢一邊啊！到步。入到嚟之後，呢度真係完全都係越南風味嘅裝修。呢間店仲有啲越南當地嘅一啲零食啦，同埋老闆娘頭先同我哋講嘅啲醬料。呢個越南嘅滴流，要一杯加煉奶，一杯唔加煉奶。OK， 呢個就係佢哋屋企嘅越南春卷啦。可以試下點下佢哋呢個甜辣醬。我哋附近排隊停車1個鐘嘅，我哋附近排緊冇風嘅，唔知啊。好好食啊！個脆皮嘅外衣入邊包裹住個肉汁嘅嗰啲豬肉餡，呢個就係佢哋屋企嘅甘蔗蝦。係咪啊？呢個炸過嗰啲蝦球入邊咧，吸滿晒嗰啲甘蔗嗰種甜味，真係好清甜。呢個就係佢哋嘅酸辣豬頸肉 pho 湯粉。哇！真係冇介紹錯，呢個酸辣嘅味嘅 pho 真係超好食。呢啖酸辣味嘅湯粉，我有10分。呢個就係佢哋嘅豬頸啦。邊度啊？你話夠晒香脆，再加上有啲檸檬葉嘅搭配，好清爽。點解仲要俾2個堅果嘅？腰果係去配住個咖啡食嘅。配住咖啡食嘅。我呢杯就係冇加煉奶嘅咖啡。佢呢杯嘅咖啡入邊係有一層煉奶嘅。我建議你飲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可以先就熱飲一啖先，然之後再熱飲，再配腰果飲一啖，再加冰嘅3個。頭先老闆娘話一定要先試下呢個咖啡嘅原味先。Cheers， 兄弟們。嗰邊咪係咯，嗰度有幾多1哇！超香濃，嗰啲可味，微微嘅朱古力嘅咁樣嘅口感喺入邊。一定要飲一啖，再配一個堅果。哇！真係好絕啊！呢杯咖啡真係好飲啊！然之後第3種飲法就係熱咖啡倒落個冰杯度，成為一杯至靚嘅冰美式。佢加冰之後咧，風味咧冇熱嗰陣時咁濃郁，但係好解暑。呢個醬係我今日最推介嘅。咁東南亞啲國家啲湯飲落去，佢雖然係有啲難味，最後會帶俾你一種清新開胃嘅感覺。啲醬料我哋唔係喺呢度攞，全部都喺越南人工大過關，即係手拉大過關。然之後人肉多過關，10幾蚊1件，咁就個成本就加去。我哋再喺南寧啦，再快遞翻個200。哇！真係辛苦錢啊！呢啲真係。今日食飯3個人123蚊，你話抵唔抵？